you came, where did I go wrong? I lost a friend somewhere along in the bitterness and I... 大家好，歡迎又翻到嚟啊！咁今日真係有少少嘢要大家幫手，非常之緊急，一定要大家幫手嘅。唔知大家上年有冇睇過呢條片啊？如果有啲人未睇佢嘅話，可以睇一睇。1月14號係我家姐嘅生日，咁我上年就整咗一個好大嘅 surprise 俾佢啦，咁啊。今年咧有咩搞好咧？因為上年都好似搞到咁開心啦，冇理由今年咁輸蝕㗎嘛，所以而家就時間唔多，因為佢今年就去咗紐西蘭。佢就聽日先翻，所以就我哋仲起碼有1日嘅時間去準備。咁其實我就諗咗有3個方案嘅，咁唔知大家覺得點啦？第一個方案就係俾個 surprise 佢啦。去機場接機嗰陣時，就攞啲 cream， 然之後一嘢咁樣冚落佢塊面嗰度。呢個係我第一個諗嘅方案。第二個咧，咁就不如正常，求其買個蛋糕咁樣，普通個生日就算啦咁樣。咁第三個咧就係扮到若無其事咁樣當咩事都冇發生過。哦，原來你今日生日啊！呢個就係我諗嘅3個方案。但係第4個有啲咩方案呢？你哋覺得有咩主意呢？快啲喺下面留 comment 話俾我知。咁我家姐通常都會睇我個 Facebook 或者 Instagram， 所以我今次呢一條片，我希望所有嘅 subscriber 會睇到啦咁樣。如果係嘅話，就記住喺下面留 comment 話俾我知。我今次就唔會擺上 Facebook 或者 Instagram 啦。我希望佢都唔會睇呢條片啦。咁就係啦。覺得邊一個好，或者你有咩 idea 嘅話，下面有 comment 話俾我知，非常之緊急啊！咁就咁啦，今日呢條片，拜拜。